有段時間冇見，喂，好奇怪咯！你哋有段時間冇見，係要喺我直播間相見，仆街！受唔受？受！你嗌到我實受嘅。你問界哥受唔受啊？我幫佢應承你話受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得唔得，大佬？我係講界哥今日練咗屎忽嘅。係今日練咗屎忽嘅，就你錫，你不嬲都錫㗎啦，你日日都錫㗎，唔係你唔係有嗰隻卜卜嘅咩？你唔係想卜我嘅咩？你唔係應該送我隻卜卜出嚟嘅咩？今日練背啊，咁你屎忽做咩咁翹嘅？我想知，你舉嗰隻咩嘅時候點解我隻屎忽咁翹嘅？哦，好咯。謝謝你的人氣票，小 A。哦，我又忘記上信息卡了 ，sorry。放一下我的信息卡，各位寶寶，可以進群，然後去聊聊天，然後也能知道我的直播時間，有時候休息啊、請假呀、福利呀，哦，那叫什麼？那叫 surprise 也會給到你們。上次郵寄出去的禮物，那個小哥哥已經收到了。呢首歌正肯定啦，2分鐘啊！你好閪話人哋2分鐘，屌！呢首歌係正嘅。還有就是明天會在那邊播，明天晚上，但是化妝會在這裡。我頭髮打結仆街啦！死啦！咁難解？OK 咯，係嘅。謝謝 H 哥的關注。大佬係咪想票啊你？我而家覺得我哋好似詐騙集團，你明唔明？真係㗎。唔係海珠啦，個9000幾次唔住海珠，仆街！我鬧你咩啊？成日俾人哋發脾氣嘅，你真係好煩！成日人哋話人哋海珠，我唔住海珠㗎。下次都要買個卷髮棒先得。男人未食藥，飲咗藥先。乾杯！你嚟咁多次，你唔上個燈牌，講唔過去喎。謝謝 JJX。係咯，你仲唔快啲上燈牌，還不上燈牌嗎？你來那麼多次了，你來那麼多次。係啊，靚唔靚先？唔好講咁多嘢，讚下我先，快啲。一般啊，一般你係死出去噶咯喎，話我一般嗰啲，拜拜。唉，你女朋友係咪我對手先？你啲前女友係咪我對手先？波細過我啲咧，出去啊唔該。Hello baby 我中意你呢句，Hello baby 確實係生 Hello baby。
擋一擋先有審核。唉，喝藥都喝飽了，我的媽呀！謝謝魚魚的關注。咦，你冇話好核突，維 C 加茶葉真係好核突。我知，因為你哋成日都話要睇咩，所以要監測到，好煩。咁樣應該會好少少。哇，係我對手，我食我啲，仲會有波大過我嘅。都係唔貼貼紙嘅，我係最好睇嘅。仲識講嘢嘅你，仲識講嘢嘅。聽日都有可能唔貼貼紙，但係好難講。聽日因為應該唔得，聽日翻去播抖音，應該唔可以。喉嚨好返啦，係唔知點解有少少咳啦。咳嗽係尾聲，即係成個病嘅尾聲。遲啲可能起痰。五個起痰嘅時候再算啦，可能呢兩日都會飲下湯水嘅。我嘴唇爆晒痰，唔係啊，嗰啲係自己搣嘅。老 A 爸的情話真的是越來越油膩。計哥可唔可以收斂少少？唔該。唔係擦咗，你覺得自己咬嘴唇？唔係搣嘴唇，是自己用手捏的，不是咬嘴唇。唔係擦，係覺得有啲夾啫，啲搞笑啫。You're so cute。
又學到啦係咪五哥？五哥話哇，原來溝女可以咁㗎，連吸收起痰都可以溝得，都可以講得出呢啲土味情話。前路的風景蓋着了煙霞，蒙蔽的雙眼未明不知想你是何代價，彼此亦另有他，神秘的煙霞，誰認真真假？打蛇隨棍上，何嘗唔係一種對症下藥？咁有文化嘅咩五哥？啊，噴下戒哥最中意啊！成日攞我支香水嚟噴屌。用㗎，點解唔用咗？我由細都聽到大。CK 話啊，係啊，呢隻比較中性少少，好眼光。唔係啊，佢成日都攞我嗰啲最貴嘅 Burberry 出嚟㗎，明明啲女人香，我唔知點解佢溝咯。跟住後尾又佢睇嗰支 CK One 好順眼，成日攞 CK One 嚟噴咯。我自己都係中意Chanel 嗰支嘅，我自己中意 Chanel 嗰支。哎呀，你管我說什麼凱哥，你能不能不要進我直播間？